早起的蟲兒備料吃，今天第一個給我吃的就是這個芝士五香肉丁炒蛋三文治，個名字好長啊。這個三文治是很厲害的，有香港的紅穗珍之稱，但它比紅穗珍是更加珍貴，因為它八點鐘開門，未夠十點已經賣光了。我不客氣了，美食啊，那些汁啊、芝士啊，全部流出來了，因為太足了啊，這個味道是超級分豐富，但它豐富得來是很分明的，你吃到五香肉丁味啦，食到花生醬味啦，食到芝士味啦，食到嗰個蛋啦，食到麵包味啦，又去一個咧椰菜絲啊！如果唔食辣嘅話，就可以揀呢個鹹牛肉芝士炒蛋烘底啊！佢又係有花生醬同埋一個椰菜絲喺入邊噶。我覺得成個多士咧最出色一定係個花生醬。因為咧，佢係佢唔知點樣調配到咧，好稀喎，嗰個鹹鹹鮮鮮嘅味道，出色過牛油好多倍。第二個被揀中嘅細路就係佢啦，番茄牛通加埋呢個紅腸啊，特登嗌通粉嘅，因為咧可以索曬啲番茄汁。佢嚴格嚟講咧，唔係湯啊，係汁嚟嘅嚇。超濃超結啊！即係食奶油，我啊唔該。咁我趁熱食咗呢個奶油脆脆先啦。你望下，未食已經覺得啵啵脆啦，又鮮又甜，一流啊！我覺得佢直頭脆到咧唔使咬啊，唔一咬咧，佢入邊嘅融化好似啲威化餅咁啊！又到翻呢個通粉啦。頭先試咗個汁，而家試埋個鮮牛，個牛肉咧，佢軟熟得嚟咧，係好有彈性嘅喎，真係新鮮啊！加埋咁樣一啖一啖嘅番茄通咧，我簡直覺得我啲鐵質咧翻曬嚟，大量提升啊！仲有我細個去茶餐廳咧，而家好似少啲有得嗌啦。紅腸啊，紅腸好中意，好中意食佢個皮咧脆卜卜，跟住入邊咧就是香腸個感覺。嘢飲咧，我就嗌咗呢個好特別嘅凍檸橙啊，佢咧係果粒橙嚟噶，加啲檸檬，個味道係好酸嘅橙汁。嚟呢度一定要試下佢嘅招牌滑蛋飯，聽講係超級滑噶。咁我貪心啲，我嗌咗牛肉、蝦仁同埋叉燒三寶飯啦。講咩啊？佢個蛋咧好滑，不過我嫌佢咧好薄啊。如果厚啲會開心啲咯。試埋佢個鮮牛啦，又係牛。又是香酸料，它的蛋呢上面有些香葱，其實整個飯都很多料，不怕不夠鬆吃，是有少少貴而已。來到這裡當然要吃超過五十年歷史的豬扒，不是說笑，在這個茶檔超過五十年，這個豬扒很出名的，聽說很入味很野味，試試真的好像醃了五十年那麼濃味，它的味道是淡淡地辣辣地，但它是喉嚨的位置辣，它那種辣是類似椒鹽的，嗯，而且很淋身，配上這個煮得剛剛好的出前一丁，這個才是最出色的，不可以太淋，不可以太硬。連個湯都是正嘅，因為它是用豬骨煲的，但我咁樣飲落去咧，佢有少少中和翻個豬扒個濃味，啱啱好，唔會話超級鹹咯。而且佢個底咧仲配咗好多菜俾你啊！你望下，咁就唔驚多肉少菜啦。噠噠
而呢杯熱奶茶咧都係好出色嘅，因為咧好多人咧特登揸車過嚟就係為咗呢杯奶茶。我而家冇落糖，個茶味同埋個奶味好香，香濃，奶味重啲。